李仔啊，喂，李仔啊，你有冇辦法同我籌住500蚊先啊？我等住用啊。咁急邊處有辦法啊？等月尾我同你籌啦。我等唔到月尾啦。咁急我真係冇辦法嘅。嗱，我呢度有40蚊，你攞去用住先啦。喂，老友啊，睇下啲字咧，識唔識字㗎？跌咗銀包咧。裏邊有好多錢，如果我攞咗佢，但係嗰個問題唔可以解決咧，都係唔得嘅。或者人等住呢筆錢比我仲緊要咧，係啦，都要睇下邊個嘅俾翻人先得嘅。咦？係啦，如果荷包，車上面梗係有下手，行埋路唔好落車字。大家手過身啦，睇下係邊個啊，係嘛？就真係。呢個係咪你㗎？你睇係咪你嘅？係啦，原來係你偷嘅。啊，唔係我偷㗎，我喺嗰度執到㗎。執到，偷嘅係真。如果我唔怪過你，你就過咗骨㗎啦。誒，送你差館啦。冇佢咁得閒，救翻佢先。係啊，荷包咁打，自問快累，你攤住你條手。我朋友嚟嘅，二哥，你快啲走啦！走啦！小華，好似冇啦。咁做啦，對唔住，有咗啦，算啦，上車啦，對唔住啊。